翻嚟試呢間茂業天地4樓嘅潤滿南豐椰子雞，佢裏邊啲位置就係咁啦。我哋都係坐卡位，坐呢個位。點解影佢個餐牌有咩食？佢裏邊呢有幾款雞嘅喎。嗱，佢呢有分呢個海南椰子雞啦，佢仲有分原味文昌雞，有竹身小馬蹄椰子雞，有竹身黃小馬蹄椰子雞，仲有雲南野生椰子雞、金枕頭榴蓮椰子雞，同埋海南果地文昌雞，有1隻半隻分，係竹身黃呢隻就冇分。跟住你唔中意食嗰啲傳統嗰啲椰子雞，有呢個創新脆皮雞，我食過呢個石橄欖或者無花，我食過石橄欖就唔係呢一間，喺另外一間食無花果脆皮雞，呢啲係起晒肉同骨㗎啦。再唔中意有秘製雞煲，呢個秘製好嘢味。咁啊，跟住其他火鍋票配料啦，都係肥牛啊、海鮮啊、啲丸啊、煲仔飯啊、蝦滑啊嗰扎啦。跟住我哋嗌咗蝦啦，又有鮑魚有蠔，哇好多選擇，有帶子啊、螺啊啲咁樣，有小食，跟住呢啲係小食啦。我嗌咗個雞翼，呢個有個甜品喎，順德炸鮮奶喎，跟住後邊都仲有好多嘢食啊！我又嗌咗個脆肉丸啦，有毛肚啦，即係肉啊、丸啊嗰啲都，煲仔飯都有幾隻，有香菇排骨。有炒粉，有煲仔飯。嗱，呢啲係菇菌類啦，竹身啊，嗰啲豆腐啊、響鈴啊、蔬菜啊、甜品嘢飲都有啦。哇，佢其實選擇都多啊！佢門市有幾間添㗎，有5間喎呢間。呢間叫做潤滿南豐啊！我頭先都問個職員係潤滿南豐定豐南潤滿南豐。呢間第一次試下蝦佢個雞好唔好食先，試一試先。而家個煲已經嚟咗啦，佢都滾起咗啊！啲椰子水嗰啲味好香。咁我嗌咗1隻嘅竹身黃文昌椰子雞，我係嗌咗呢個嘅竹身黃小馬蹄椰子雞，1981隻。咁佢呢個竹身黃同呢個即係爭，呢個係竹身黃，呢個唔係竹身，咁我就食咗好啲啦。轉頭整俾大家睇。嚟咗呢個竹身黃文昌雞啦，嗱，竹身黃就係咁大條啦，大約我手指多少少啦，咁長啦，一隻雞，呢個係一隻雞嚟嘅，有小馬蹄。嗱，嚟咗啦，呢個竹身黃就係咁長啦，如果比起我隻手，其實都長過我隻手板嘅，都好長啊，呢個叫竹身黃嚟㗎啦，得嗰幾條咋。3、4條咋，哇，好矜貴啊！有啲短啲，有啲長啲 ，OK 啦。呢條都長啲 ，OK， 好，唔該晒。滾起咗啦，哇，可以食得啦。呢個係1隻雞嘅份量啊！啲竹身都滾起咗啦，可以食啦。啲雞都幾百隻，啲料都幾多？呢個1隻嘅份量。開餐，呢個係第2個送嚟，呢個係中山脆肉丸啊！哇，幾新鮮喎！連埋啲薑絲一齊淥，剔腥啊應該。呢個蝦嚟啦，呢個1份18個8，6隻啊，好抵食啊！今日見到佢咧，好新鮮啊！你睇下呢隻蝦，仲喐緊嘅爪爪，哇！你睇下仲喐緊，哇！新鮮度啊！仲有呢隻蝦咧，仲吹緊氣啊！佢仲吹緊氣泡喎，哇！彈下，真係好新鮮啊！你睇下啲腳仔、手仔喐緊啊！呢個奧爾良雞翼嚟啦，整得幾乾身喎！呢個奧爾良味幾好食嘅。呢碟嘢32蚊6隻。呢個雞翼食咗一啖好好味啊！佢好香嗰啲奧爾良嗰隻醃料味，同埋好乾身，好好食啊！呢隻值得推介。呢個係打邊爐嘅海帶苗，呢碟嘅18蚊。埋單啦，食咗5樣嘢，322個8。佢新店開業呢，有一個優惠係29個8買50蚊代用券，咁每人只限買2張，買2張計落係平60蚊嘅。但係如果係食美團嘅套餐呢，就唔可以使用啦。
如果鍾意我呢段片嘅朋友，請幫忙分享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晒。